俾人強姦都好，俾人掛籠硬上弓都好，我都起碼識得要嗌唔好。所以咧，我今日嚟度表達咧我自己嘅訴求。局長同埋一班建制派嘅議員咧，就成日都話舊年嘅五區公投嘅投票率咧就低喎，咁咧就反映呢個普遍嘅市民咧都係唔支持啊，甚至乎要廢咗啲補選制度。我覺得咧呢個絕對係曲解民意，邏輯上係出現咗一個嚴重嘅錯誤嘅。首先要講下就係、是、呢、這個歷史上面從來補選嘅投票率都係低嘅，都係相對一般嘅選舉係低嘅。以英國為例，佢嘅補選嘅投票率咧平均都有14%，反映咗選民對補選嘅興趣其實一向都係較低，但係就唔代表補選係冇必要嘅。第二，選民喺舊年五區公投投票率低，你最多都將解讀為選民係唔認同公社兩黨嘅理念，並唔可以代表市民係唔支持呢個投票呢、這個補選嘅制度嘅。咁你話咁其實香港嘅投票率一向都係偏低㗎啦，咁你不如廢咗成個選舉制度佢啦，咁你唔使嘥公帑咯。咁不過民主黨舊年咧有個全民投票嘅區公投咧就唔參加，今年咧就連小圈子選特首都話好似想玩咁樣喎。咁貴為民主黨民主派龍頭嘅民主黨都唔動員選民投票嘅話，咁樣投票率低係非常之合理嘅。咁所以啦，今日局長用投票率低為理由而廢除呢個補選制度，咁令到民主進程失去，民主黨可謂係始作俑者之一嘅。再者啊，辭職議員辭職補選係咪玩嘢？唔係由你哋官員話事，而係由我哋選民話事嘅。我哋認為議員係玩嘢嘅話，好心服務市民嘅話，我哋自然就可以用選票去懲罰佢，而唔使局長喺度搞咁多嘢講咁多嘢嘅。提升到另一個層次咧，用名單內第二個人或者得票率第二高嘅候選人嚟補上議席咧，根本就唔合理。所謂政治一日都嫌長，今日唔知聽日事，我2008年嘅時候都估唔到民主黨會轉態支持政改方案啦。咁所以昨日嘅選投票意向絕對係唔代表今日嘅投票意向。如果唔係，點會有今日嘅票債票場運動啊？呢啲簡直係全部都係荒謬絕倫。不過其實我講今日咁多嘢都知道冇用㗎啦。呢啲公聽會都只不過循例嘅儀式嚟嘅啫。我哋就算鐵鐵絲打你都好，你哋都只會繼續強加民意，強行咁樣廢除呢個補選制度，縮窄民主嘅進程。局長，我想問一個問題，你咁啱好似熱熱地咁樣，我就好覺啦，並唔係因為呢度嘅冷氣唔夠，而係溫水煮蛙嘅水已經開始滾緊啦。多謝局長。